個文章都有提到咧，而家就話即係大家會玩咩房地產加比特幣咁樣嘅方式，即係兩個資產湊埋一齊咁樣。咁其實係咩回事咧？而家係啦，咁嗰個咧就係食住一班係比較上嚟講係保守嘅地產投資者，佢哋又想可能係接觸一啲互聯網第三代嘅加密貨幣嘅一啲投資，咁呢個咧就變成一個係好好嘅 introduction，OK，係令到佢哋可以係 keep their toes，即係令到佢哋咧係濕少少腳先，咁就嘗試下，哦係喎，原來咧互聯網第三代咧係可以咁樣投資法嘅，經過房地產嘅 REIT 咧都可以係投資到比特幣嘅。最主要係咁樣樣嘅嚇，俾一班係真係唔係話真係咁即係雀躍喺 Web3 嘅朋友仔嘅地產投資者，係得以有一個渠道係去做一個接觸啦，可以咁講啦，接觸互聯網第三代嘅一啲投資嘅方法。佢係具體方面係點樣，即係點樣操作或者係掂到呢一啲嘅產品？係譬如我層樓咁樣啦，咁我或者我買開，我淨係純粹傳統投資者，我買開樓嘅，我點樣開始玩呢一樣嘢咧？唔係，佢依家嗰個模式咧，仍然係括限咗喺一個私募基金入邊嘅，係一個 private equity 嘅分嚟嘅。OK，咁個分基本上就係喺出邊度買一啲地產項目啦，咁跟住就將嗰啲地產項目所得嚟嘅租金咧，就轉咗去買比特幣咁解啫。咁我其實一個好簡單嘅操作。即係我就買呢個私募基金嘅股票咁樣啫。係啦，作為一個係 credit investor，作為一個即係我哋叫 PI 啦，OK，就可以有咁嘅能力係去參與呢個項目咯。文章入邊有提到咧，話即係呢一種混合嘅產品賺到22%至到32%嘅回報啦。咁其實係咪 base on 要係比特幣而家即係叫做少少築底開始反彈先做得到呢樣嘢？係啊，如果你話下跌嘅情況之下，咁就絕對唔係呢個純粹係真係 hold 住你嗰個資產，即係你嗰個房地產嘅項目嘅升值嘅能力㗎咋。如果係即係喺比特幣下降嘅情況，係，因為佢用晒嗰啲資金嚟到係買咗比特幣。有機會係左一巴右一巴噶嘛，即係係啊，會啊，有機會。只不過頭先你亦都講得好好啦，Laurie，你話依家喺築底，即係二次築底嘅情況之下，反彈嗰下咧，咁做出嚟嘅回報就可以係好靚仔。但係因為反彈呢個流程都係即係反彈呢個時段係一段短嘅時段，可能見到都係呢一個月嘅時間咧。咁佢點樣計？即係用呢一個月嘅即係年化咗個回報率咁去計係嘛？唔係，咁要睇下佢自己本身個投資嘅章程啦。呢個每一個即係項目，佢都可以係有唔同嘅章節嘅。咁呢個就要睇佢嗰個即係將現金流攞咗之後，佢跟住落嚟嗰個 workflow 個流程係點樣樣，係去再購買比特幣。咁呢個就要睇翻佢自己嗰個 details，fine print。